On air 嚟啦！咁啊，今日係我同大家分享下一個號碼啦。透視 SDG Dr. Raymond 同你分享嗱，今日講嘅號碼咧，同之前講嘅號碼有啲連結嘅喎。點解咧？嗱，今日講嘅咧係11號啊，呢一個可持續發展城市同埋呢個社區嗱。早幾集嘅之前我哋傾過咧，講過一個咧就係有連結嘅。喺智慧城市咧，記唔記得邊個號碼？之前提過係9號咧。咁啊喺呢一個可持續發展城市同埋社區，仲有一個字好重要嘅，就係一個 bonding 同埋 matrix。呢兩個字點樣用法咧？bonding 咧就係我哋同啲社區嘅更加聯繫多啲嘅時候咧，喺個企業單位咧，佢可以做好多嘅 CSR 啊、ESG 啊、SDG 嘅一啲項目喺入邊。咁啊，同啲社區合作之餘咧，就係受惠翻俾個社區嘅。嗱，舉個例可以做啲咩咧？我之前提及過咧，有一樣嘢叫做社區嘅共享。嗱，咁咧社區共享如果喺企業嘅角度嚟做咧，就係一個社區呢一個共享投資啦。咁一啲計劃可以點樣做咧？可以幫到社區之餘，亦都係對自己嘅企業單位好有用嘅。咁我以我所知有一個連鎖店大型連鎖店咧就做緊一樣嘢啦。咁佢入邊咧係做到啲咩啊？佢好多分店嘅，其實佢係連結咗一個嘅 APP， 有一個嘅Apps， 咁可以俾到啲老人家咧，其實佢裝咗喺個電話度咧，其實時候咧，如果佢萬一真係走失咗嘅時候咧，佢路經過嗰個嘅超所超市啦，我哋叫下連鎖店咧，其實佢就 sense 到啦。咁 sense 到之後咧，佢就發一個信號出去，經過呢一個互聯網，就俾到佢屋企人知道，原來你個屋企人老人家走失咗，經過可能啱啱過去嘅半個鐘頭前，經過你呢個鋪頭喎。嗱，咁呢一個嘅可持續嘅一個發展嘅城市同埋社區咧，就好連結啦。因為有 bonding 同 matrix 咧，matrix 係點啊？互聯網交錯咁樣嘛。咁啊，所以咧就會透過一啲嘅系統啦，線上線下連同一齊咧，咁就創造一個好大嘅受惠到社區嘅人士啦。嗱，咁啊呢個係我簡單一個例子啫。咁啊就可以有好多嘅，咁不如我哋一陣睇睇嚟緊嘅嘉賓嘅分享咧，好唔好啊？Hello， 大家好，又翻到嚟第二部分嘅節目啦。咁今日咧呢一個 SDG 11號咧可持續發展城市咧，就邀請咗一位嘉賓咧，就係我哋海外回收慈善基金入邊嘅一個申請咗呢個 SDG 證書嘅一個 partner， 好強勁嘅國際物流公司，叫做天域國際物流公司嘅總監 Director Iris Yu， 你好 ，Hello， 你好，好高興嘅見到你咧，同你做呢個採訪啦。嗱，咁今日咧講到11號 number 咧可持續發展城市咧，不得不提啊，一定係有物流啦。點解咧？物流帶動咗成個城市嘅一個發展嘅，咁呢度你可唔可以講下啲例子嚟入邊咧點樣可以帶動到呢一個可持續發展咧？同時間又可以減排放咧？其實咧，我哋本身咧就真係做國際物流嘅。咁但係喺呢一方面咧，我哋有一個另外一個項目咧，叫做環保物流方案嘅。點解環保物流方案咧？而喺呢個環保物流方案咧，其實物流就真係好廣泛嘅。咁我哋主力咧係做辦公室家具嘅回收物流啦，我哋叫 recycling logistics。除咗辦公室家具回收物流之外咧，我哋亦都做好多叫做 commercial package。因為你都知，即係喺 retail shop 啊，或者即係屋企都會做好多即係 packaging 會出嚟嘅，尤其係 commercial。即係你有啲 retail shop 有好多紙盒啊，有啲紙皮啊、膠啊，嗰啲都會掉啦。咁所以我哋就見到呢樣嘢，因為我哋好多時咧都係做一啲新嘅家私入口嘅。咁我哋家私係我哋自己國際物流入邊咧，都一個幾 core 嘅 business 嘅。咁我哋就睇到，其實哇，啲新家私入咗去之後咧，其實因為靚嘅家私咧，又會有木箱包住啦，又會 bubble 紙包啦，所有嘢。咁到新家私入咗之後咧，你拆完之後咧，全部就掉去垃圾堆填區噶啦。咁我哋就覺得，其實有啲嘢我哋可以做少少嘢，就可以綠化呢個環境。係咪所有嘢都需要掉去垃圾堆填區咧？咁呢個就係我點解會開始咗做環保物流呢樣嘢。我就覺得我有個理念嘅，即係我哋公司嘅理念就係，所有可以唔掉得去垃圾堆填區嘅咧，都唔好掉去垃圾堆填區。Okay. 尤其係而家。香港咧，好多人搬 office 啦、拆 office 啦、打拆還原，其實係日日都發生緊嘅。咁但係當你搬 office 嘅時候咧，你就會諗啦，不如我就咁掉去垃圾堆填區啦。其實
香港嘅垃圾堆填區咧，都已經即係政府都有講過好多嘢，已經好多爆滿啦。咁所以我哋就諗，我哋喺物流上可以做一啲嘢，可以優化或者叫美化呢個城市咯。哦，即係喺入邊咧，會唔會話咁你唔會攞去即係去堆填區啦？咁喺減少嘅過程當中，會唔會有啲係可以循環嘅咧？係啊，嗱，我哋嘅目標咧就係咁嘅。嗱，為咗呢個社區，第一其實好多咧啲家私咧抌嘅情況之下咧。當然有好多嘅原因，佢哋會搬或者即係要抌家私。你發覺啲家私真係好靚㗎，咁好靚嘅情況之下咧，我哋會第一樣嘢，我哋先捐咗先嘅，捐俾一啲嘅慈善機構啦，捐俾一啲學校啦，捐俾一啲即係charity 啦、church 啦。咁我哋覺得嗰啲家私咁靚，點解要抌咗佢咧？咁所以第一樣嘢我哋先捐嘅。Okay. 捐完之後咧，我哋亦都會嘥好，即係唔係叫嘥，即係我哋會比起普通就咁抌垃圾咧，再多啲嘅 process 嘅係咩咧？我哋其實會收翻去我哋自己嘅倉嘅，okay. 收翻我哋自己嘅倉做咩咧？我哋會將佢分屍，簡單啲嚟講就係分屍，因為好似一張台咁，佢夾雜咗有木板啦，有金屬啦，甚至乎可能有玻璃或者有膠，其實好似金屬咁，香港係可以處理得到嘅。咁我哋就會拆咗佢，木還木。金屬還金屬，膠還膠，咁可以回收嘅，我哋就會攞翻去回收場。咁唔可以回收，真係有啲唔可以回收嘅，我哋先至去真係攞去垃圾堆填區咯。OK， 咁啊，即係大大減少咗入邊嘅嗰個棄置堆填區嘅嗰啲部分啦。咁可能會唔會話大概有個估計數字係話已經可以咁樣做法咧，減少咗30%、40%？其實我哋咧，我哋夥拍緊一個partner 嘅，咁每一次做完個 project 之後咧，其實佢都會有一個 ESG 嘅 report 嘅，係啦，會話到俾你聽，喂，到底我減咗幾多嘅即係減咗幾多碳排放啦？咁 overall 咧咁多年做到咧，我哋已經減咗2900幾噸嘅碳排放。2000幾噸啊！呢個唔細嘅數字啊！咁咧，所以咧話原來咧可以每一間公司或者一個機構或者甚至乎學校啦，係咪啊？我唔知會唔會有啦。如果係用到一啲嘅服務嘅時候，你第一時間好諗話將嗰啲掉咗佢，揾一間認可同埋佢有晒經驗嘅一個公司，咁咧就幫你咧就可以將個搬運家私嘅過程當中咧，減少咗啲大量嘅棄置嘅廢物啦，呢樣嘢。好啦，咁啊，我又想問下喺實施嘅過程當中咧，其實你會唔會面對到點樣去處理一啲內部同外部嘅一啲嘅挑戰啊、競爭啊咁樣嘅？其實都認真嚟講都好大嘅挑戰嘅，因為咧喺香港嚟講咧並唔係好普及嘅，即係家私回收或者即係家私回收，多數大家諗就諗到咩？就係夜冷啦咁。咁但係我哋相對就唔係真係攞去賣嘅，因為好多嘅大嘅機構俾到我哋嘅時候咧，佢都唔係諗住去賺錢嘅。第一就係佢希望可以幫到一啲嘅charity 啦，即係所以就係 NGO 為主嘅。咁第二咧，其實已經開始陸陸續續咧都係會做 relocation 啦。咁 challenging 在咩咧？就係因為呢樣嘢太新啦。無論我自己內部嘅同事又好，無論我嘅合作夥伴都好，其實都唔知我喺度做緊啲咩。咁所以佢哋會覺得，喂，點解要咁麻煩啊？收咗啲家私又要拆架，又要拆，又要送翻回收。咁再加上我啲倉嘅同事唔係啲專業人士啊嘛，即係佢哋要揸住個電批拆喎，咁佢就會覺得一路拆嘅時候，佢一路就怨，喂，點解要做咁多嘢啊？做嚟做乜嘢啊？咁所以呢個教育好緊要咯。咁但係當佢睇到一啲嘅成果嘅時候，佢就會見到，咦，原來真係有好多受惠機構可以攞咗啲家私走啦，咦，真係減少咗好多碳排放啦，救到好多棵樹啦，救到好多個大笨象啦嘅情況之下咧，就開始越嚟越多嘅同事啦，其實投入呢一個 project 咯。之前全部都我好多時都落手落腳去做。咁同埋，譬如去判頭一樣啦，我搬家私嘅時候，佢哋唔會識得幫我分類嘅。咁我到時咧，我長期我就會有個 PM 喺個現場話聽，喂，呢啲唔好嘥，唔好掉，咁你擺埋一邊，我會執咗佢啦。咁所以好多時咧，遇到啲判頭就會覺得，哇！你咁麻煩㗎，即係我打爛佢就打爛佢啦。同埋我哋好鼓勵循環再用嘅，所以啲家具咧，我哋會去睇下到底破損度有幾多嘅。如果唔係真係好破損嘅話咧，其實我哋真係會回收咗擺喺個倉度，跟住再捐。咁所以現場嘅時候咪就要同啲師傅講，喂，細力啲，輕力啲，唔好整爛佢，因為我要回收嘅咁。咁所以就即係頭嗰1年1-2年做嘅時候咧。好多時都真係做得好嘢，亦都時間好長。咁啲同事都會
即係怨言就係，哇！做一個 project 要做咁長嘅時間咯。咁你有回報嘅，即係呢一個成滿足感，同埋咧慢慢頭先你講到教育呢一 part 咧，其實我都想問啦，如果呢個教育會唔會延伸到去啲社區咧，俾一啲嘅即係基層嘅年輕人啊，或者一啲佢哋即係待業啊等等呢啲咧，就等佢哋咧學識一門手藝，等佢哋多啲原來知識到原來可以係將啲家私咧循環去維修咗佢，再送出去或者係拆解咁佢多咗一個技能嘅話，對佢嚟講又參與到環保啦，又可以做，會唔會嚟緊都會有呢個方向？其實係啊，我哋公司咧其實會將個範疇越做越大一啲嘅，因為我哋覺得其實可以回收嘅嘢就唔單止係家居咁簡單嘅。咁啊，其實好多時頭先講啦，一啲 commercial package 去回收啦，同埋喺我哋嘅倉度咧，我哋都希望咧就提供一啲嘅唔係即係又提供一啲嘅工具啦，係真係可以去分解得到啦。同埋我哋都希望同一啲嘅大學啦、啲學生啦，去教育佢哋啦，喺環保物流呢個方案。咁所以咧，我而家咧都做緊同一啲大學咧係做緊一啲嘅課程。咁其實嚟緊咧都有個課程出，就可能我未必係成個課程都係環保物流，但係喺物流入邊咧會有一 part 係講環保物流嘅。我哋希望將呢樣嘢咧帶到俾嚟緊出嚟嘅大學生啦。咁加入一啲公司嘅時候，可以將一啲環保物流嘅理念咧帶翻去帶翻去公司。你呢個大學呢個課程可以延伸到我哋中學啦，更多人嘅受惠啦。好啦，咁我想問下啦，如果喺你公司入邊咧，點衡量呢一個可持續發展嘅成果㗎？咁樣提啦，因為我覺得in terms of 個生意額啦，不如講一講就係，其實我見咧，我行咗環保物流之後咧，我可以同咗好多上市嘅公司或者大公司去合作，而以前咧佢哋可能只係揾一啲搬運公司再將嗰啲家私就咁搬走咗抌低啦。咁我哋其實provide緊一啲嘅 solution 俾佢哋，包括咗啲咩咧？就係而家有好多嘅上市公司，佢諗到嘅就係，其實我喺香港用唔着嘅家私，我喺新加坡用唔用得着咧？我喺台灣用唔用得着咧？或者我喺其他地方用唔用得着咧？咁正正咧，呢個就配合咗我做國際物流啦。因為我根本我做國際物流就真係全世界。係啦，唔係淨係香港。係啦，咁所以而家咧，我就做多咗好多叫做 relocation 嘅嘢。但係我又覺得我個 relocation 又 more value added 一啲，因為人哋嘅 relocation 可能就咁搬過去，我哋係拆家私，由拆家私開始，拆完包裝點樣包得好 well pack，然之後去到 oversea， 跟住再上埋門，可能幫佢裝埋家私添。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就係為我哋公司，即係真係以生意嚟講啦，其實對我哋公司嘅生意都增加咗好多唔同嘅 scope 咯。哇，犀利喎！咁所以希望呢一個咧環保物流嘅發展咧，希望變成一個產業化，未來咧可以貢獻到個社會。咁最後1分鐘嘅時間咧，睇下 Iris 會唔會有一啲嘢呼籲下大家啦，不論係機構、學校等等啦，即係從機構就佢哋個採用呢個服務嘅角度出發啦，學校又個教育嘅角度出發，可唔可以有啲嘢總結一下分享下？其實我想話即係頭先講啦，其實我覺得教育係最重要嘅，因為所有嘢都係由教育理念開始嘅。咁我覺得可以除咗我頭先講嘅就係可能我有一啲大學嘅課程啦，其實中學、小學其實我哋都可以參與呢個社區嘅回收嘅，包括咩咧？佢未必要用到家私，但係我哋而家其實仲有一樣嘢就係廚餘。其實社區咧其實有製造好多廚餘嘅，而家嘅廚餘其實都係抌去垃圾堆填。咁但係我哋其實有啲方案係可以做肥料啦，可以做魚糧啦，呢啲其實我哋都會有做，所以我哋都有推去學校就係話不如你試下做一啲嘅 program， 就係將你嘅廚餘回收咗之後，唔好就咁抌去垃圾堆填佢，俾我哋回收，我哋幫你去做成一個廚餘新嘅新嘅產品魚糧，即係由廚餘就變魚糧。係啦，除此之外咧，我覺得仲有好多嘅，譬如我哋個塑膠回收咗之後，其實 upcycle 嚟嘅，其實呢啲都係教育咯。咁我哋都會同企業講，喂，你回收咗一啲嘢，或者我可以幫你做一啲沙包啦，好似你哋咁啦，去做一啲沙包啦，又或者我真係回收咗啲塑膠嘅，我可以幫你做一啲 upcycling 嘅 product， 擺翻喺你哋自己嘅公司用，或者俾你哋嘅客戶用。咁我覺得呢啲都係一個教育咯。好啊，多謝晒 Iris 啦。今日咧就講到差唔多啦，因為咧喺11號嘅 number 其實同12號 number 咧息息相關嘅。12號 number 下一集會睇到咧，就係呢一個嘅負責任嘅消費及生產。咁多謝晒 Iris 先，今日同大家講聲拜拜。好，拜拜。